嚟多次。係嚟多次。算啦，你自己搞掂㗎啦。我影埋佢啦，點解要俾啲第二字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影咗你寫嗰啲字，我擺咗上去網上啊，啲人可以睇㗎。嚇！淨係冇影到你個樣，就影啲字啫。我哋自己私底下睇，唔係公開。唔係公開㗎，咁但係我哋自己可以睇嘛。公開要收錢㗎。係知道。係。梗係。聽條老師。好。呢啲嘢跟唔到嘅，其實到兩點做。我習慣咗係咁樣收。拎翻起上嚟。